999，但願人長久。小小小的一個大大的，指揮的軍隊只有布公仔。Hello Eric， Hello， 你係咪 Ashley 啊？係，你今日去咗邊度玩啊？我朋友嘅屋企。原來阿 Ashley 你 Happy Birthday 啊，係咪啊？係，我妹妹都想講唔係。喂，你係妹妹啊？係啊。你玩緊咩啊？去希活都係啊。未介紹我識喎，Happy 係邊個嚟㗎？希活。家姐個 boyfriend 啊，呢個係。係啊，等你打啦希活先，希活。喂，喂，阿希活咧，佢咪嗌緊希活過嚟啊希活？4歲嘅老細啊，呢啲話晒事。咁嗱聲啦噃，馬上就打1872999 1872999，恭賀熱線由而家開放至3點正。男女老幼和郭文輝和你999，但願人長久。和而不留，雷霆881。哎呀，真係風水輪流轉啊！文革嗰陣批林批孔，老師係臭老狗，俾人鬥誇鬥臭。今時今日竟然有調查話，中國教師地位係全球最崇高喎，最受人尊敬喎，哈哈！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嘅啫。咪就係因為文革嗰陣，嗰啲老師受盡委屈，所以今日咧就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咯。喂，文革嗰陣嗰啲老師啊，死得嘅死，未死嘅都就嚟死啦，仲有鬼仇報咩？咁咪嗰啲年青老師幫佢哋報仇咯，對付翻啲學生咯，咩啫？好似掹耳仔啊、兜巴星啊、跪地下啊、拳打啊、腳踢啊，乜嘢都有啦。老收啊！咩啊？嘢可以亂寫，說話唔可以亂咁講噶。啊，咁你先係話嗰啲老師體罰學生啫。我唔信。哦，做得老師嘅，梗係循循善誘，好有耐性，好有愛心，慢慢咁教啲學生噶啦。哦，唔係點叫做作育英才啊？你講到啲老師好似獅子老虎咁兇狠嘅，係啊，冇牙婆，周先生唔係作大，而家講緊係大陸啊！你估係香港啊？你唔好成日都活喺自己美好嘅世界裏邊先得㗎。我冇你睇到個世界睇到咁黑暗啊！我夠成日聽到話嗰啲大陸嘅老師不知幾好啦。淨係嗰啲肯去山區教書嘅老師啊，就夠值得人尊重尊敬啦。度度啲老師都有好有壞嘅啦，香港咪一樣有老師打學生。唉，咁喺大陸呢，好嘅老師啊，梗係有嘅。但係大約5年前到啦，海南大學就做過調查，發現啊，不論係城市定係農村，體罰學生咧真係好普遍嘅，有超過60%嘅學生咧都試過被先生體罰。就算係聯合國啊，都試過喺中國好多省市做過調查，發現70%嘅小學生咧係試過被體罰嘅。哇，咁誇張啊！咁多學生都試過俾先生體罰。喂，阿拉表叔啊，乜大陸唔係好似香港咁有法例禁止嗰啲老師體罰學生嘅咩嚇？有係有，不過法例嘅定義啊唔係好清晰，除非體罰好嚴重啦。如果唔係都係隻眼開隻眼閉噶啦。何況中國人成日都相信嚴師係出高徒啊嘛。係啊，就喺前幾日啫嘛。哇，了會啦。江蘇嗰個老師真係嚴啊！有個讀緊小學2年級得8歲嘅女學生，俾先生用碌好粗嘅棍打到個口腫面腫，背脊啊都瘀埋啊，要送入醫院啊！咁你哋估因咩事啊？因咩事啫？8歲人仔可以曳得咩出樣啊？俾先生打得咁緊要，咁係咪偷嘢啊？吓？唔係啊，係做唔晒啲功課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咁冇陰功嘅細路女嚟嘅啫，做唔晒功課啫，使唔使出手咁重啊？有唉，好咗我鬍鬚仔啊，唔係喺大陸讀書啫。我細個咁鬼死曳，又唔肯做功課。如果喺大陸啊，實死冇生。你估你唔曳就冇事噶啦，你曳就俾人打，
唔曳啊俾人搞。記唔記得今年5月啊，海南島個禽獸校長啊，竟然帶咗幾個小學女生啊去旅館開房性侵犯佢哋啊，簡直人渣都不如啊！鬼咯，收啊！唉，嗰幾個女仔啊真係慘啊！咁佢哋個心啊，肯定成世都有個陰影啦。唉，所以你話中國教師地位崇高，真係方天下之大謬啊！你打死我度都唔信啊！啲家長個個敢怒不敢言啫，我而家反而信嗰個調查係真㗎噃。你話唔尊重老師，你係咪想俾人打啊？係咪想俾人搞？哎呀，咁又係喎，喺老師嘅淫威之下，都係條命仔緊要啲咋嚇？啊，你唔尊重佢，都要扮到好尊重佢咁啊！咁你哋又唔好咁講啊！正所謂樹大有枯枝，熟大有黑兒啊！點都會有啲害群之馬嘅啊！中國咁大，我硬唔信冇啲值得人尊敬嘅老師。有汶川大地震嗰陣死咗好多個啊！你個老修身係啊？係啊嘛！其實喺內地做教師呢，壓力真係好大㗎，尤其是喺嗰啲超級中學嗰度教嗰啲啊，有時壓力太大，將啲壓力發泄咗喺啲學生身上啊，真係一啲都唔出奇嘅。哇！超級中學間學校喺邊度嚟㗎？超級中學呢，唔係一間學校名嚟嘅，而係一個統稱。超級呢，係指佢哋收學生收成萬人咁多，完全網羅晒所有省市嘅尖子，為咗吸引啲尖子去讀呢，就提供獎學金啊、免費住宿啊咁咯。嚇咁好死，免費有書讀啊！咁啊，梗係唔會死錯人啦，度叔。學校就係靠呢啲成績好嘅尖子呢，打出個名堂，然後就吸引啲唔係尖子嘅學生去讀啦嘛。哦，咁啊發達啦，發達啦！啊，一講到錢呢，你胡鬚仔啊即刻轉數都快啲嘅。收成萬個學生喎，拉表叔。嗱，算你間學校呢，有100個尖子呢，都仲有9900個學生呢要俾學費嘅。呢條數啊，襟計啦，襟計啦。學費都係有限錢咋，最緊要呢係個個家長啊都想仔女入嗰啲超級中學，買個希望啊嘛。咁於是呢咪搭路送禮咯，1萬唔頂，5萬唔頂，有啲啊甚至去到10萬蚊人民幣添啊。哦，呢啲係超級中學，真係啲校長老師嘅超級搖錢樹，貪幾多都得啦嚇。你話咁嘅校長咁嘅教師地位高唔高啦？咁啊梗係高啦，可以賺咁多錢喎，有錢啊即係有地位啦。嗱，有地位啊，又只係有錢啦，咁唔怪得啊，中國嗰啲教師地位咁高啦，嗬？唉，咁講法啊，嗰個調查實係真噶啦。長嫂，乜你咁樣睇嘢噶？我唔係咁睇，點睇啊？如果我有仔女，我都叫佢返大陸做教師啦。仲有喎，仲要做嗰啲超級中學嗰啲喎。三姑啊，哎呀，你個契孫叻仔啦，有前途啦，係咩？真㗎？梗係啦，可以搵好多錢噶嘛。孟婆，嗰啲唔係叫做搵好多錢，係叫做貪污受賄啊！唉，而家中國由上到下都係咁腐敗，就係個個都貪得無厭，你又貪，佢又貪，連老師都咁貪嘅。唉，呢個國家。你話仲有冇希望呢？吓？18樓 C 就知中國教師地位高經已播放完畢。1點，雷霆881新聞報導。依家由林志偉報道新聞。